Hello， 歡迎收睇灣區 Ben Sir 探訪記。咁今期咧 Ben Sir 就嚟到我哋中山嘅石岐區啦，係一個中山山姆超市旁嘅一個住宅屋苑啦。咁而家 Ben 企緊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入門口嘅大門呢個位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個樓盤嘅話咧，除咗近山姆之外咧，其實去翻 GoGo City 同埋 Top Park 商場咧，講緊車程都係10零分鐘。而且點解今期咧要嚟拍呢個片咧？第一個咧係有景觀。即係喺石岐咧比較少有嘅一個望江景，而且視野係好開揚嘅單位，就係我哋107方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上到實體樓去影呢個單位俾你睇啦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而家新加推嘅咧有個150方嘅戶型咧，而家都賣得好快，而且都係比較火爆嘅，可以媲美得上係4.0住宅㗎啦。即係同4.0咧係有得一比高下㗎啦，拜拜個手腕㗎啦。咁啊，其實個實用率都好高，而且係做咗複式2層嘅。咁啊，降咗價落嚟之後咧，其實成個150方咧價錢都好優惠。咁啊，另外一個戶型咧就係我哋90方嘅，而家做埋低首期咧5萬零蚊就可以上車啦，仲送埋你全屋嘅家私電器添。咁啊，所以咧其實有3個戶型咧就吸引到我嚟呢度睇呢個盤啦。咁啊，亦都同大家 share 下呢個樓盤，睇下有冇你中意個景觀，或者有冇你中意嘅戶型單位啦。咁啊，我哋入到嚟園林咧，可以睇到成個園林嘅綠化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，綠化率係高達35%。而且有冇留意到呢個發展商其實好細節嘅？我哋一個鏡頭轉一轉俾呢個園景呢度睇睇啦。其實佢種嘅每一棵樹咧，每一個品種咧，完全都係唔同嘅。包括佢係做到層層疊刺，有啲景觀感啊，同埋我哋望出去咧個視野係好好嘅呢個感覺，即係望出嚟都係綠油油一塊嘅。所以我哋低層咧望呢個園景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靚嘅一個景觀嚟嘅。包括我哋呢個單位咧，10月份就開始收樓㗎啦。而家有部分嘅業主咧喺舊年買嘅咧就已經開始收樓㗎啦。咁啊，而家都有啲現樓係入住緊嘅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去3座，同大家睇下我哋呢一個單位嘅107方嘅景觀係點樣嘅。我哋上到示範單位見。好啦，咁啊 Ben 而家上到嚟咧，呢間就係我哋107方嘅戶型。咁啊，其實呢個單位嘅實用率咧，亦都係比較高嘅。入門口咧，呢個位置咧就全震送噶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度可以做一個書房又得，或者好似發展商咁樣裝修咧，駁通咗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將呢個餐廳位咧移埋過嚟呢邊咧。咁啊，成個空間咧就非常之通透噶啦。咁啊，入到嚟我哋先睇翻我哋嘅廚房位先啦。咁啊，廚房呢度咧而家係做咗一個U 字型啦，U 字型嘅設計啦，星盤同埋我哋呢個3件套，包括呢邊嘅島台咧，都係我哋交樓標準嚟嘅，亦都係比較符合而家4代住宅嘅風範啦，即係半開放式嘅廚房。可以喺上面咧裝翻個軌道門、玻璃門咧，拉埋之後咧就可以隔住晒啲油煙噶啦。咁啊，打開之後咧，咁啊成個廚房同埋餐廳咧同埋客廳就連埋一齊啦，所以成個空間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出嚟咧先睇翻呢一個單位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客廳嘅開間咧係有3.8米嘅，所以都係非常之闊落啦。咁啊，再出到嚟可以睇翻我哋露台嘅呢個景觀，呢個 view 就超正噶啦。咁啊，其實喺成個石岐區嚟講咧，幾乎係冇呢種絕版嘅景觀噶啦。望出嚟咧就係我哋呢個旗江景啦，同埋我哋對面咧就係我哋嘅4代住宅陰陽魚神同埋呢一個龍湖香山頌啦，全部都係賣緊過2萬嘅單價嘅。即係前面呢一排咧就係我哋中山嘅新地標新區嚟㗎啦，所以其實呢度嘅單位咧個景咧可以望到我哋下邊嘅老城區嘅景咧，亦都可以望到我哋新城區嘅景，包括呢個旗江景，所以個視野係非常之開揚嘅。而且呢個露台咧亦都係連埋我哋第2間客房嘅，咁啊所以而家就去拍翻我哋房間休息區嘅空間俾大家睇睇啦。咁我哋入到嚟咧，其實可以睇翻呢一個走廊過道咧，入嚟第一間房咧就係連通我哋啱先嘅呢一個露台嘅，咁啊同樣可以做到3面落床啦。而家係擺咗個1.5米嘅雙人床，而且呢度仲可以整翻個大衣櫃啦。咁我哋再出嚟咧就睇翻我哋呢一個公共洗手間，亦都係做咗3進式嘅，我哋嘅星盤啦，同埋我哋嘅馬桶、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全部做好晒。
咁啊，第二間房咧就係呢一個兒童房啦，亦都可以望到景嘅，視野係非常之開揚啦。咁啊，亦都可以做到衣櫃嘅位啦。咁啊，再入嚟第三間房咧，就可以睇翻我哋呢個公區嘅洗手間先，全部都係乾濕分離嘅設計啦。咁啊，入到嚟咧，其實都係呢個景嗱，朝南向嘅，可以望我哋體育館啦，同埋我哋旗江河啦，下邊嘅別墅景啦。即係呢個標基本上唔會喐噶啦，而且晚黑咧全部係燈火通明，可以睇到萬家燈火。呢個單位咧，主人房全部都可以做到三邊落床，可以做埋個大衣櫃，可以擺個1.8米嘅大床，king size 嘅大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啊，而家講緊呢一個單位咧，107方咧喺3棟嘅。咁啊，而家如果係低層嘅話咧，其實就望唔到呢個景啦。我哋可以睇睇低層咧，就同對面嘅呢一個屋苑咧係持平咗啦，只能夠望佢嘅樓頂或者係同佢對平咗，就望唔到江景。5到7樓咧就係基本上望唔到江噶啦。咁啊，均價咧13000左右啦，總價大約140萬左右，即係低樓層嘅。咁啊，如果高層咧，而家我哋企緊嘅位置就24樓嘅，咁我就揾咗一套21樓嘅單位啦。21樓嘅單位咧，個總價咧折完咧大約係185萬左右。咁啊，我哋嘅首期款咧只需要28萬，上會咧喺銀行貸款就157萬啦，月供大約6000幾蚊咧就可以攞到呢一個單位噶啦。咁啊，就景觀靚少少嘅單位咧，個總價會貴多，差唔多去到40萬左右啦，因為係高層嘅單位。但係就望翻呢個 view 噶啦。嗱，我哋所有景觀全部都可以望到晒嘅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我哋107平方嘅戶型。咁我哋接落嚟咧，再睇翻我哋呢一個150方嘅4房3衛，下個鏡頭見。OK， 咁而家入到嚟咧就係我哋150平方嘅呢個戶型咧，係做咗4房3衛嘅。跟住我哋呢一個防火門咧，係做咗一個雙開嘅子母門嘅設計，而且係非常之厚重嘅。咁我哋呢個密碼鎖咧，亦都係非常智能啦，有呢個 Face ID 即係人面識別啦，同埋呢一個密碼解鎖、拍卡，仲有我哋一個鎖芯即係鎖匙啦，即係4合1、5合1嗰個智能密碼鎖嚟嘅。咁啊，入到嚟我哋呢個150平方嘅戶型咧，我哋先睇翻個客廳位啦。咁啊，有冇感覺到呢個戶型咧，其實已經係超過200方嗰啲大平層㗎啦。因為其實佢贈送嘅面積係非常之多嘅，亦都可以同而家嘅4.0住宅咧係有得一比啦。咁啊，其實喺我哋入門口梳化位後邊嘅呢個位咧，係一個平台嚟嘅。發展商咧係唔計入嗰個房產證嘅面積嘅，即係後邊嘅呢個位咧，大約都有10零個方啦。跟住咧，我哋選擇裝修嘅情況下咧，發展商就全部幫通晒咧，所以我哋成個客廳嘅開間咧已經去到6.5米㗎啦。咁我哋再出嚟睇翻我哋露台嘅呢個位置，咁啊露台呢度咧係有2.5米嘅開間嘅，所以其實都係非常之闊落。咁啊，而家發展商咧係將呢個趟門咧係推咗，將露台咧就移埋出嚟，咁啊做咗風窗嘅處理啦，亦都可以過嚟俾大家感受一下。嗱，而家低層望落去咧就係呢個綠油油嘅園林景觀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完客廳同埋露台之後咧，我哋再調翻過嚟睇翻我哋呢一個餐廳位同埋廚房位呢邊啦，其實都非常之市正嘅。咁啊，呢一個廚房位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做一啲推拉門咧，可以移埋過嚟咧，其實成個空間就非常之通透噶啦。咁喺呢個位置咧係預留咗個雙門嘅雪櫃位嘅，所以大家都可以喺呢邊做翻個餐邊櫃啦，而且有我哋一個中島台咧，平時喺度煮個早餐啊，或者係做個麵包啊、咖啡機啊，其實就非常之方便噶啦。即係操作空間係比較大嘅。咁啊，再入嚟咧就係一個 U 字型嘅廚房啦。咁啊，星盆咧做咗雙星盆嘅設計，都可以望翻我哋嘅遠景，同埋我哋嘅交流標準咧，呢3件套都係有埋噶啦。我哋嘅消毒孔櫃啦，同埋我哋嘅抽油煙機、燃氣灶都係做埋啦，包括上邊嘅櫥櫃都係有噶啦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叫做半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咁啊，喺呢度一出嚟就到我哋嘅餐廳位噶啦。咁啊，成個餐廳咧開間亦都係好闊落嘅。咁啊，可以擺翻一個好大嘅圓台啦，10幾個人坐完全冇問題嘅。再睇翻呢邊，我哋仲有個生活露台喎。其實呢個露台咧都可以推埋出去，做埋封窗嘅效果嘅。所以其實我哋兩邊如果全部封埋窗咧，哇！呢個客廳你再掃一掃俾我大家睇啊，攞個鏡頭掃一掃，真係超級大。呢個戶型已經係去到實用率非常之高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嚟睇翻我哋
1樓嘅第一間房先啦，因為佢係做咗複式嘅設計嘅，樓上仲有間房嘅。1樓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睇翻廁所位呢度係光區嘅洗手間嚟嘅，咁啊做咗3進式啦、星盆啦，同埋我哋嘅座廁、乾濕分離咧，全部都係做好晒㗎啦。咁啊入到嚟呢間房咧，同樣都係做到3邊落床嘅，都係望翻我哋嘅遠景。咁我哋再喺呢邊行出嚟，正常呢度係一個長體嚟嘅，就只不過而家做咗展示咧，我哋就駁通咗，所以到期後期都可以自己設計嘅。咁1樓咧原先係有3間房嘅，咁啊我哋呢間房咧就改成咗我哋主人房嘅衣帽間㗎啦，收納空間都係非常之強嘅。咁啊再翻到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臥室啦。其實呢個位置咧擺個 king size 嘅大床咧係完全綽綽有餘嘅，而且兩邊擺咗好大嘅床頭櫃啊！我睇到，即係成個空間都係好闊落嘅，同樣係可以望到呢個遠景嘅。嗱，大家可以感受一下，望出嚟綠油油嘅，同埋我哋下邊種嘅樹咧，每一棵都唔同嘅。我哋屋苑入邊嘅園林咧係種咗有好多個落控松啦，咁啊，所以成個園林嘅嗰個園景咧係層層疊刺嘅。咁啊，再入到嚟我哋呢一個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啦，仲帶埋大浴缸，仲有企缸位添啊！咁啊，包括成個設計咧，亦都有啲似酒店式嘅 feel 啦。OK， 咁我哋再上到2樓睇下我哋另外一間房啦。咁啊，2樓咧同樣係做咗套房嘅，所以我哋1樓咧其實係有一個套房，2樓有一個套房，整體係4房3衛嘅設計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去2樓同大家睇下房間佈局。咁而家上到嚟咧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2樓嘅空間啦。2樓咧都係做咗一個套房嘅，呢度可以做成我哋嘅公主房啦。望出去咧，同樣都有呢個遠景嘅設計。咁包括呢間房咧，亦都做咗一個 L 型嘅衣帽間啦。兩邊嘅收納空間都係比較強嘅。嗱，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嘅呢一個衣帽間，收納空間好強。跟住我哋再入翻嚟咧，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其實呢一個150方嘅單位咧，其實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嘅，已經做咗4房3衛嘅設計啦。咁啊，因為樓上咧喺度裝修緊，有少少噪音啦，我哋落到客廳咧，大家講下呢個單位而家嘅賣價同埋月供款啦。我哋1樓客廳見。咁已經落咗嚟1樓呢度啦，而家同大家講翻我哋呢個150方嘅單位嘅價錢啦。咁而家主要就賣緊6座嘅單位，咁啊6座嘅150方咧，其實係去貨量好快嘅，啱推出嚟冇幾耐咧，已經係搶得七七八八噶啦。因為而家嘅4代住宅咧，好多單價都已經超過2萬蚊1平方噶啦。咁啊而呢度咧只需要13000幾，同樣都有4代住宅嘅體驗同埋呢個空間感啦。包括我哋嘅價錢咧，亦都做咗一個回落嘅下調啦。咁啊，所以而家我哋嘅單價咧，大約係13000左右咧，就可以攞到呢度150方嘅精裝單位啦。即係圍落嚟咧，就大約係195萬左右一間，就可以攞到呢個150方噶啦。咁啊，而家6棟剩翻嘅樓層咧，就17樓同埋21樓、23樓、25樓都係高層嘅單位，而且6座咧佢係單邊位嚟嘅，所以高層嘅話咧個視野會更加開揚啲。咁啊，再嚟講翻啦，呢個單位咧總價就195萬，跟住我哋嘅首期咧30萬左右，15% 啦。貸款咧就係上會就164萬，咁啊月供款咧就6900蚊一個月，咁啊所以睇翻如果中意大單位嘅屋企比較多人住嘅咧，其實我哋就可以揀翻呢個150平方嘅4房3衛噶啦，有2個套間添。OK， 咁我哋大 size 又睇完啦，咁我哋再睇翻一個90平方，亦即係900幾尺嘅，同樣都係做到3房嘅戶型。咁啊呢個單位咧而家就有呢個活動政策啦，有低首期嘅方案啦。5萬至7萬蚊嘅首期咧就可以上到車啦，講緊嘅月供都係4000零蚊一個月嘅啫，而且最主要係做緊呢一個補貼嘅家私家電嘅活動，所以我哋去睇翻呢個90方嘅戶型先，下個鏡頭見。
OK，咁 Ben Sir 而家入到嚟呢間咧就係我哋90方嘅3房2衛嘅戶型啦。咁我哋先睇翻個廚房位先。廚房呢度咧係做咗一個 L 型嘅設計啦。咁啊3件套啊，呢啲櫥櫃唔使講噶啦，全部都係應有盡有噶啦。選擇裝修全部已經包埋晒噶啦。咁啊最主要就係出邊多咗一個露台位咧，係可以擺翻洗機啦同埋晾衫啦。咁啊再出嚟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翻個4人餐台啦。包括我哋餐台對面嘅側邊嘅呢道牆咧，其實可以做個成幅嘅一個展示櫃同埋餐邊櫃、手櫃都 OK 嘅。咁啊入到嚟可以感受下我哋呢一個90方嘅客廳，3.4米嘅開間。咁啊喺呢度擺個60寸嘅電視咧係啱啱好嘅。咁啊如果再入翻嚟少少咧，呢個位置咧其實可以推埋出去嘅，做埋一個封窗嘅後座啦。咁啊睇下你如果封咗窗之後咧，就少一啲灰塵啦，同埋成個客廳嘅空間咧就會大好多。因為我哋出邊嘅呢一個露台嘅寬度咧係有2.1米嘅，咁啊所以就會封咗之後咧，成個廳就會好長好闊落噶啦，空間感係絕對足夠嘅。咁我哋再嚟睇翻呢度第一個客廁啦，咁啊都係我哋膠標嚟噶啦，乾濕分離呢都有晒噶啦。咁啊第一間客房咧就係位於我哋側邊嘅呢個位啦。呢個位置咧本身係一個飄台嚟嘅，跟住發展咗就剝咗呢個窗台之後咧，就可以做到3邊落床噶啦。咁喺我哋攝影師後邊嘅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可以做埋我哋呢一個衣櫃啦，同埋書台位嘅。咁啊，再褪出嚟對面嘅呢間房咧，就係我哋呢個兒童房噶啦。咁啊，兒童房咧就做咗一個榻米嘅設計。咁啊，再入嚟咧就係我哋呢個洗手間。咁啊，洗手間我哋可以入去睇睇。嗱，企缸位同埋坐廁同埋呢個星盤。洗手間嘅窗台呢啲全部做好晒㗎啦。咁我哋再睇翻入到嚟咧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臥室㗎啦，即係可以擺張1.5米8嘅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兩邊都係做咗床頭櫃，同樣都係3邊落床嘅。而且喺阿 Ben 而家企緊嘅呢個空間咧，喺我而家腳下呢個位置咧，呢度係全送嘅，都有2-3個方㗎啦。所以其實呢個樓盤嘅贈送面積實用率都係比較高嘅。喺我哋嘅窗台望出嚟咧，都係綠油油嘅呢個景觀啦。咁啊，最主要咧呢個80方嘅戶型咧，而家可以做到低首期5至8萬蚊就可以上到車噶啦。跟住我哋而家仲送埋全屋嘅家私電器先。咁啊有興趣嘅咧，可以到時 WhatsApp 我，可以掃描我哋微信或者 WeChat 咧。咁我哋就喺下邊發個詳細嘅 floor plan 同埋呢個單位嘅月供圖俾你。咁啊而家講緊呢個單位咧，總價咧就只需要110萬就可以攞低啦。咁啊90平方嘅，都喺我哋6棟嘅。咁啊呢個單位咧，首期大概就係7萬蚊，跟住貸款嘅話咧就係我哋105萬左右啦。咁啊上會咧就大概4000蚊一個月就 OK 噶啦。咁啊呢個我哋3個戶型都睇咗啦，即係有我哋嘅望江景嘅107方嘅啦，同埋我哋大少少嘅150方嘅4房3衛啦，同埋呢一間係90方嘅3房2衛嘅戶型啦。咁3個 size 都睇咗噶啦。咁啊，所以如果對景觀有要求嘅咧，我哋可以選擇我哋嘅107方嘅。咁啊，如果中意大 size 嘅單位咧，咁我哋就可以選擇150方嘅。咁啊，如果係兩公婆平時上嚟度下假，上嚟中山食下嘢咧，我哋再揀翻呢個經濟比較實惠啲嘅，同埋性價比最高嘅呢一個90平方嘅戶型啦。咁啊，最後講翻嗰個戶型同埋價錢啦。咁啊，其實總結翻咧，呢個樓盤其實從香港過嚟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因為樓下咧就已經有我哋業主嘅專車咧，即係發展商係配埋咗個7座車咧，可以直接喺呢度咧車埋你去嗰個巴士站，即係我哋 Coco City 啦，同埋富盈城 Top Park 嗰度，嗰2座商場樓下咧都有直通巴可以直接翻到香港啦，而且呢度過去商場咧只需要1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噶啦。咁啊，呢個第一點啦。第二點咧，我哋喺屋苑門口出嚟嘅公交巴士站咧，坐3個站落去咧就到我哋嘅山姆超市噶啦。而家中山唯一間山姆咧就喺我哋石岐區嘅，我哋呢度行路落去大約就15分鐘，坐車咧幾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山姆噶啦。所以周邊嘅衣食住行係好方便噶啦。包括買呢個屋苑嘅話咧，我覺得佢有2個好處咧，即係景觀面啦，就好似啱先睇嘅107，正前方咧就係而家中山嘅新區旗江新城，即係嗰度係中山地標同埋我哋4.0住宅，好似陰陽餘神啦，同埋呢個龍湖香山眾啦，同埋保利啦，都係集中晒喺嗰個片區噶啦。所以望出去咧，都係全新嘅地標同埋全新嘅寫字樓，都喺晒個方向。咁石岐嘅後一邊咧就係我哋嘅老城區啦。咁我哋老城區咧，亦都有我哋而家成熟嘅配套啦，6到樓下吃喝玩樂都全部齊晒噶啦。咁啊，所以呢個樓盤咧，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 WhatsApp 或者係微信
加我可以發詳細嘅資料同埋呢個樓盤嘅月供款俾你睇睇。咁啊，如果上嚟想實地考察嘅話咧，我哋都有7座專車喺香港出發嚟到項目嘅。咁啊，呢期嘅視頻就到呢度啦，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